當中咧會牽涉到毒品、成人情節及暴力嘅一啲場面，好重啊！佢哋所謂嘅賺錢咧，就係知道啦，KK 園區嗰啲啦，係咯，一係咧就運毒啦，一係就逼你去嗰度做雞啦。係咯，其實點解會俾嘅？佢因為可能我嗰陣都好咁樣，佢叫我諗。點解會死幾日嘅咩？係啊，講分手添啊！係啊，想 send 信息咁你唔佢講。關OK，幾高喎？佢好 Don't 慘， even touch，係咯，但係佢又要求要成日發生關係啦。你報警我係報咩警啫？佢冇朋友冇咯，即係我就買個袋，即係佢唔係諗住點樣可以潛逃或者呃住。一路聽你唔覺得佢嘅思想就係咁就係咁咯？佢都冇諗住要走咁樣。點解你可以打機，但係你唔揾屋企人幫手？我有視訊。如果你真係覺得嘔心嘅話，其實你係真係可以唔係拒絕佢噶嘛？佢個心，你即係嗰個好矛盾，處於嗰個好矛盾嘅狀態。唔係你香港有車好多男仔都有咩事啊？二手都有。我嘔心，但係因為其實可以處㗎啦嘛，你有袋就搞掂。有袋。有冇一刻諗過？唔係啊，佢都已經佢好錯啊！聽到我都覺得好嘔心啊！你睇佢一路嘔心，但係一路有虛榮心，咁你揾個好啲嘅去有攞虛榮心咪得？有好多次你冇講得完啊！同埋你喺香港，你報警應該語言溝通到啊，咁都唔報警嚇？運走都認啦。係啊，冇得知道成年人出街要帶銀包同帶身份證。我而家知啦，我而家知啦，我而家知啦。跟住咁你唔逃走？喂，山佢冇擁佢落山嗰啲添，又唔係打我就係佢落驚。然後佢車你翻屋企。係佢車我，佢一路氹我一路咁最後係真係完咗啦。其實老實講，分手呢個字都唔需要關事咯，係咯。真真係俾啊嘛，咁肉酸好啊，報警咯，冇去死啊！搞咩單嘢啊？呢個已經係係咯。我報咗警。喂，我想問下，排期都真嘥嘅，係真係好嘥。對唔住講句，仲係非常之新淨嘅名牌高。而家先，其實知唔知製作組仲準備咗鉸剪俾我哋送俾人都得啦。你真係想剪爛佢？你唔好冇俾我睇到，我係一個物質主義者嘅人嚟。唔關文物啫。10幾年前有你呢個呢個路係啦，你今日就唔使咁樣啦。歷練係要日子。怨氣都好似癲癲咁重嘅時候，都歡迎上嚟同我哋3位一齊傾偈同埋化解呢個怨氣啊！多謝晒，拜拜，拜拜，下個禮拜再見。好嘥啊！好靚嘅對鞋。